第五章，紅燒獅子頭與月光下嘅秘密約會。夜幕降臨，橫店嘅喧囂漸漸平息，但係赤家偉嘅移動行宮，嗰架改裝過嘅豪華保姆車入面，卻係一片燈火通明。車廂內一張折疊細擺喺中央，上面竟然真係擺咗兩份精緻到不得了嘅紅燒獅子頭，旁邊仲陪住兩碗晶瑩剔透嘅白飯同幾碟爽口小菜。呢個景象同車窗外嗰啲蹲喺路邊食緊普通盒飯嘅臨記同工作人員，形成咗一個超級強烈嘅對比。嚟，Y 姐，請慢用。赤家偉好似個5星級酒店嘅侍應咁，拉開張椅，手勢優雅咁邀請 Charming Y 入座。Charming Y 望住呢個陣仗，有啲哭笑不得。赤少，你係咪太誇張啊？劇組有盒飯噶嘛？咁點得噶？赤家偉一本正經咁講：你係女將軍，係要做嘢噶，點可以食嗰啲冇營養嘅嘢？呢個係阿哥特登叫米芝蓮大廚整嘅，低脂高蛋白，食咗先有力氣打我。哦，唔係，打反派。Charming Y 俾佢逗笑咗，坐低拿起筷子，獅子頭炆得好腍好入味，入口即溶，味道確實一流。好食嗎？赤家偉坐喺對面，雙手托住塊面，目不轉睛咁望住佢食，眼神入面充滿期待，似足只等主人讚嘅金毛尋回犬。幾好食。Charming Y 點點頭，個口塞到脹白白。咁就食多啲啦。赤家偉笑到雙眼咪埋一條線，突然拎起羹，舀咗啖湯，遞到佢嘴邊。嚟，飲啖湯，順順氣。Charming Y 望住遞到嘴邊嘅羹，猶豫咗一下，最後都係張口飲咗。Y 姐。赤家偉突然開口，語氣變得有啲嚴肅。頭先 Vincent 同你講咗啲咩啊？Charming Y 拎住筷子嘅手頓咗一下，佢抬起頭望住赤家偉嗰對清澈嘅眼，決定唔好隱瞞。佢話：你部手機入面有個相簿，全部都係我嘅相。赤家偉塊面即刻脹到通紅，好似個俾人戳穿咗嘅氣球。佢張咗張口想講嘢，但發現個喉嚨有啲鉗。嗰個，佢搔搔頭，眼神飄忽唔定。嗰個係為咗研究演技。啱啦，研究演技。研究演技使咩傳晒我所有訪問同花絮啊？Charming Y 似笑非笑咁望住佢，仲包括我3年前喺機場注錯物嗰張相。嗰張係為咗提醒自己時刻要注意形象。赤家偉強詞奪理，塊面紅到似個熟透咗嘅番茄。而且嗰張相影得幾好睇，顯得你幾得意。得意。Charming Y 挑咗挑眉，你覺得我得意啊？赤家偉意識到自己講漏嘴，連忙轉移話題。嗰個Y姐，你睇出面個月亮好圓啊？Charming Y 順住佢嘅目光望出窗外，今晚嘅月亮確實好圓，皎潔嘅月光灑喺片場嘅空地度，幫一切倒咗層銀色嘅沙。家偉，佢突然叫佢個名，而唔係赤小。你點解會中意我？赤家偉擰咗一擰，佢估唔到 Charming Y 會問得咁直接。佢沉默咗一陣，然後抬起頭望住 Charming Y 對眼，眼神真摯而熱烈。因為你好強大。佢話：你喺熒幕上面永遠咁堅強，咁獨立，好似咩困難都打不到你。但係我知道嗰啲只係你嘅保護色。你其實好攰，好孤單。我想成為嗰個可以俾你依靠嘅人。佢講緊，突然伸出手，輕輕咁覆蓋喺 Charming Y 嘅手背度。我想保護你，
唔係因為你係女將軍，而係因為你係 Charming Y。Charming Y 個心白通白通跳咗一下，佢望住赤家偉嗰對眼，嗰度面倒影住佢自己嘅影，清晰而深刻。佢突然發現呢個平時望落去冇心冇肺嘅大男孩，心入面竟然收埋咗一份咁沉重嘅感情。你，佢張咗張口，但唔知該講咩好。